聽講話上呢個太敦山嘅路徑呢，就最近修整過，咁啊整咗好多梯級。咁啊，今日嚟行下試下睇下係咩環境先，因為以前係浮沙石路嚟嘅啫。咁今日就係禮拜日啊，所以山上面都好多人啊。咁啊，今日呢嘅天氣都非常之良好嘅，藍天啊冇雲。咁啊，行山睇海景啊、風景啊等等都非常之靚嘅。咁呢個太敦山呢，對落嘅風景呢，就係有名嘅所謂西貢內海嘅千島湖啊。咁我哋一陣間落山呢，就選擇咗左邊嗰條路徑，嗰條路徑呢，就行去長山嗰邊呢，就會方便啲嘅。好啦，1:43開始正式起步。喺呢個停車場嘅入口旁邊盡頭呢度開始上山啦。哇！而家鋪晒石級喎，以前啲泥沙路嚟嘅啫。咁啊，而家上山嘅路徑呢，就用咗好多石頭啊。咁啊，冇咩雕琢過嘅人工，就咁擺落去嘅啫。咁所以呢，都凹凸不平嘅，都似乎唔係咁容易行喎。哇！啲石咁大嚿嘅，以前咁好似仲好行啲喎，而家咁仲用多咗腳力添。啲石頭啊，超級大級啊，直情黃龍坑郊遊徑咁啊！以前咁啊好地地，啲石級啊又斜又企啊，又大級。印象中以前泥沙路都好似好行啲喎。哇！又斜又企又大級。咁啊，上咗嚟一陣，有啲嘢景望下啦。好，繼續上山。暫時呢度都未夠高啊，所以就睇到啲山景又唔算太開揚。呢度望到保良局青年度假營。呢個呢，就係上饒文物館對出嗰個碼頭。呢個碼頭呢，就係黃宜洲啊。再遠啲呢個呢，就係喜子灣個碼頭啦。啲石級又高又大，車道啊50度都點都有啦。鏡頭又唔好覺啫。咁而家呢度呢，下望就睇到斬竹灣一帶嘅風景。咁啊，號稱呢個西貢千島湖、滘西洲、橋咀島、萬宜水庫嗰邊嘅大蛇頂啊！咁而家呢度呢，就喺半山腰範圍影落嚟嘅風景啦。咁啊，條山路好明顯啊，上山嘅位置一路上去。好啦，又繼續努力向上。咁啊，而家上到嚟呢個位置呢，就鋪咗啲木板啊。咁啊，似乎就唔係石頭嚟嘅。不過呢，就似乎都唔係好平坦啫，咁啊，但係就冇咁高啦，已經。嗱，行翻呢啲呢，比較原始啲，冇咁多大石級呢，都仲易行啲。嗰啲人工鋪砌嗰啲，其實一啲都冇好處，唔知點解嘥咁多錢。好啦，咁啊，逐漸尾上到嚟太敦山山頂啦。隱約睇到啊，布古灣個遺體啊！呢度睇東壩呢，就以為佢好近添，左邊係標尖閣，右邊係花山。咁喺太敦山嘅山頂上面呢，都聚集咗好多行山嘅遊客上到嚟呢度打卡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準備落山，向住雷打石嗰個方向，不過就唔係雷打石方向啫，喺呢邊落山嘅。哇，蚺蛇尖啊嗱！右手邊呢個排額山，再過嚟呢個應該係咪大枕蓋咧？咁喺頭先嘅山頂位呢，就太多人啦，咁啊影嘢唔係咁方便。行入啲之後，呢度有笪平坦啲嘅空地啊，喺呢度就放下飛機仔，
咁啊呢度可以影到嘢啦，不過就唔夠出邊咁靚啦，當然就好過冇啦。咁呢邊嘅落山方向呢，就比較多啲樹叢呢，有樹蔭，同埋暫時呢度初段都冇咁斜。呢一段嘅浮沙碎石傾斜度又陡，非常難落啊！哇！回望翻頭先嗰個坡頂落嚟呢個位，超斜超線啊！鏡頭就唔會知噶啦，落腳都落唔到，一踩落就線噶啦。唉，我哋選擇落山呢條路徑呢，非常之崎嶇啊！頭先應該右邊嗰度好啲啊，呢度落幾未落完，經過一輪非常之崎嶇、陡峭又浮沙碎石又爛路嘅路，最後出到嚟之前呢，路口咧有棵大蘭路樹啊，出翻嚟大路左邊去長山嘅嘉樂徑啊，北潭涌轉右。頭先喺小路出翻嚟之後呢，就向右手邊呢條主徑行，就向翻去啦。好啊，嚟到呢個路牌，去北潭涌都仲有3公里喎，開始要上斜。咁啊，今日落山呢，我哋行呢條兜遠咗，係去長山近啲嗰邊嘅路，所以落多咗好多。咁啊，打橫就行多咗好多啊。咁啊，係遠咗嘅。唉，總算見到個牌寫住去積怡湖同埋北潭涌停車場啦。呢段路就易行好多啦，漸近終點。好啦，落埋呢段就出翻呢個停車場位啦。好啦，咁啊出翻嚟呢個北潭涌嘅停車場空地。今日個路程啊行咗6.2公里啊，有1.5公里呢係比較上係冤枉路嚟嘅，其實可以唔行嘅，兜咗個大圈。好啦，咁啊今日嘅泰敦之行呢就嚟到呢度圓滿結束，下期再會。